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嗱，種嗰隻粟米，種嗰隻粟米，咁較早前咧就用原條粟米就叫做培咗苗啦，叫做原條粟米培苗嘅。咁啊有睇上一條片嘅觀眾應該知道點原條啦，係啦。咁嗱，今日咧就嗰個粟米培咗就 O K 啦，種落嗰度㗎啦。嗱，咁啊兜咗，咁啊種落去我哋咁啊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究竟嗰個原條粟米培苗時咧喺入房咧，咁 OK，跟我哋望一望。究竟好啦，嗱各位嗱，見到嗱有睇上一條片咪？大家見到個原條粟米擺落嗰個培苗一格格嗰度，培苗格嗰度係啦。咁啊依家就茁壯成長咯喎，嗰啲苗嗱，咁啊咁大棵到啊，應該種落地嗰度噶咯喎，因為個盤嗰度即係個培苗格咧就唔夠，即係唔夠泥嘅，或者唔夠營養嘅咁樣，嗰個必須要轉落去個地或者轉落個盤種啦咁樣。OK，嗱咁我種俾大家睇，嗰度一路。
好啦，嗱咁多位，咁話咁快係種晒啦，咁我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，究竟係個狀態點樣咧？咁樣嗱，呢盤係種晒㗎啦，嗱望一望先，咁嗱鏡頭最前面嗰啲咧，即係最遠處啦，叫做最遠處嗰啲咧就係大棵啲嘅，咁樣種落去，咁一路咁排翻過嚟又係細棵嘅，咁樣，咁確保佢咧大棵有大棵，細棵有細棵，就唔會遮住啲陽光樣。嗱近鏡咗俾大家再望一望先。嗱，望到話咦葉耷晒嘅咁樣排咧，咁樣都唔使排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種上都係咁樣噶啦，咁一種係佢又因為要適應噶嘛，同埋你一個盤轉落嚟嗰度咧，佢要適應嘅，咁過幾日咧，佢又會全部樹翻起晒㗎啦，咁樣係啦。咁今日大致上咧就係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分享下呢條片中意種嘢嘅人睇啦，中意食粟米嘅人睇啦，咁樣。我望佢有收成啦，因為呢個係原條培苗嘅，都培到都培咁靚嘅苗，我估計應該都有收成嘅。咁好啊，咁後又係啦，到時候咧就用粟米做一兩個菜式，咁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咁樣。OK，咁今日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拜拜。